輸性本善嘅優美傳統俾啲學生。唔該，飲茶。哇！離唔離譜啲啊？好辣啊！啲茶好辣啊！你有冇事啲啊？茶梗係辣㗎啦，你靠害咩貴哥？算啦，入去洗手間洗下個面啦嚇。阿貴，除眼鏡。覓世間夢中天使傾慕，誰又了解小生骨氣高？輪到競爭威武總是我，若你怕黑今晚實要我。偉大建設我做不到，總有溫馨的一顆心，若你找不到好歸宿，結伴與我也算不錯。美貌與智慧我擁有，恐怕你一生找不到，就算你計較也通過，結伴與我也算不錯。我驚問啦，我哋阿冇啦，我叫阿英嘅。我叫阿傑啊，我中意支吉他。世上我四個最出眾，不怕四處冷雨譏諷，遇見你四個也可愛，確係與我哋夠福氣。世上喂，未唱完㗎？各位同學，劇天係俾人食飯，唔係俾人唱歌嘅。Hey, who are you？我係新嚟嘅歷史系講師康心貴，而家開始點名。譚詠麟到。鐘楚紅到，鄧少平舊年就已經退咗學啦，趙之陽俾人踢咗出校啦。李鵬死啦！今日我哋研究下赤鱲角嘅考古文物。喺大嶼山嘅赤鱲角，亦即係新機場嘅興建地址。呢度以前係珠江口嘅重要市集，地底下邊有好多文物。阿 Sir 啊，點解政府唔掘咗啲文物出嚟先至起機場啫？咪等於你當嗰隻腳聽書一樣啦。點解？戇居啊嘛！唔該，你放翻隻腳落嚟先啦。唔得啊！醫生話我血壓低，如果我唔係咁樣動高隻腳嘅話咧，啲血上唔到腦就會蠢喎。阿 Sir 叫你放低隻腳，你唔放啫，唔俾咩阿 Sir？呢位同學唔好咁衝動啊！唔俾咩阿 Sir 啫，唔俾邊我？死啊！血啊！血啊！血啊！哎呀！似咧，血案啊！發生血案啊！今日陽光普照，落咗間去 disco 啦！血案啊！班房發生血案啊！哦，哎呦，咩事啊？血案啊！嚇有個學生俾人拮傷咗啊！校長早晨，差佬早晨。吓？冇理由噶！我哋性本善嘅學生，連蟻都唔敢踩死隻噶噃。起身，除褲。嚇！除啊！阿貴，血案就冇啦，風化案就遲早發生啊！康老師跟我嚟。今次玩死阿 Sir 啦！送俾你嘅，有嘥錢買嘢，好多錢啊！朱古力啫嘛。